醋係廣東地區嘅坐月食品之一，可以幫助婦女產後復原。我哋用酵母做嘅，未做之前係四四方方一個模咯。過程咧，首先要畫咗個樣先啦，畫咗個樣咧就出邊用線鋸出嚟成個形啦，鋸出嚟之後先做出嚟即係打模整畫。呢係坐一條坑啦，打好磨之後咧就翻靚仔咗啦，成隻戒指完噶啦。所以呢個打磨就係呢啲啦。嗱，佢依家呢度咧就係唔擰噶啦，拋光，依家成隻新嘅一樣噶啦。要認識一個地方嘅文化，可以從日常生活出發，親身體驗，用心感受。